呢度嘅別墅啊，特別浪死啊，總價咧228萬人仔咧就可以拎得一套啦。而且呢邊嘅香港嘅房價啊，一套房咧可以買呢度5棟別墅吓，而且緊貼住區政府啦、天虹廣場同埋咧佢嘅一個3甲醫院屋苑出邊啊，隔離就係一個高爾夫球場。而且嘅話咧，佢呢度過去羅湖口岸僅只係1個鐘，同埋咧福田口岸都係一樣1個鐘可以到啦。呢度嘅房價只係香港嘅1/10啊！我哋呢個別墅入戶嘅話咧，呢度係同你咧裝咗一個電梯嘅，到時我哋就唔使成日行樓梯啦。咁入到嚟我哋呢個客廳嘅話，呢個挑空啊，挑空嘅話有個7.5米咁高嘅。一樓佢係做咗一個房間吓，一個老人房、長輩房嘅，同埋一個廁所。呢邊嘅話有個餐廳，同埋咧呢個廚房係完全夠用嘅。後邊嘅話就係我哋呢一個小花園啦。雖然話呢個花園咧唔係好大，但係咧都係夠用吓。好似我哋隔籬鄰居佢種咗一啲芋頭啊，同埋一啲木瓜嘅。咁我哋2樓嘅話咧係做咗2個房間，因為佢係做咗一個中空嘅位置啊嘛，所以佢做咗2個房間嘅。嗱，上到嚟我哋2樓嘅話咧，可以睇到我呢個中空嘅呢個位置係可以移過去嘅。如果房間唔夠用嘅話咧，到時我哋移過去可以多出2個房間可以用嘅吓。咁依家目前嘅示範單位係做咗2個房間嘅，呢邊咧係做咗一個書房，同埋呢邊係做咗一個套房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啦。咁兒童房呢邊係帶一個露台，咁呢個露台嘅話咧特別大下，比我哋普通嘅住宅仲大，係望住我哋呢個濕地公園嘅景觀咧，還 OK 吓。如果你都中意呢度嘅別墅嘅話咧，嗱，你 call我再送2年嘅物業費俾你啦。